呢條片咧就冇咩營養或者大道理嘅，咁主要嘅客群就係煩惱緊，需要喺做緊家頭細務啦、食緊飯啦、刷緊牙、洗緊面啦、沖緊涼啦，一啲需要背景噪音嘅朋友仔啦。咁如果你掃緊嘅嘢咧係需要啲聲喺後面播下嘅，咁恭喜你啦，你嚟啱地方啦。咁時間係2月24號，2026年，台主所在時間嘅下午4點正。大家好啊！我第一單就可以講下一啲好唔友善嘅道路設計啦。咁我擺咗相出嚟啦。咁樓主就會有做 gym 嘅。咁喺做 gym 嘅路上呢，條馬路又整路喎。不過呢，佢一個轉角位呢，我就唔知點解佢要封晒成條行人路啦。咁佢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喎。咁又有單車徑啦，又有巴士啦，又有私家車啦。咁呢啲行人呢，即係佢有個燈啦，雖然好臨時嘅，啲行人呢就要拗出去個馬路度先至過到呢個馬路喎。甚至唔係過馬路啊，你轉個 L 型嘅，你只要你想轉右咋，或者轉左入翻去個街口入邊嘅，你都要拗出去個馬路度喎。咁你經過嘅時候，你都係唔會望到個燈噶嘛。咁呢，你過個馬路呢，就要留意，嗰個仲要盲點嚟嘅喎，佢遮晒嘅喎。仲要留意你左邊或者右邊嘅車會唔會突然間衝出嚟撞 Q 死你啦？咁你真係過個馬路都要留意下，會唔會異世界啦？係啦，我呢個箭嘴可以指一指嘅，係啦，要咁樣拗過去喎。你仲要係喺上面落去路口入邊呢，你先有一個好清晰嘅燈嘅喎。如果你係入邊出去嘅話咧，恭喜你，你個燈會喺你右手邊咧，係一個盲點嚟嘅。你路過係唔會見到嗰個燈嘅。呢個行去 gym 路上非常之苦惱嘅台主呢，就戇居居咁喺個馬路度等啲車去拗過嚟，等咗成5分鐘，我就唔知行好唔行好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啲戇鳩道路設計啊！呢個就係台主呢排對於日常生活不便嘅投訴啦。咁啦，咁其他嘢就係講翻呢個頻道先啦。咁你正如你見到啦，呢個頻道呢冇乜人睇嘅，41個訂閱。我本身諗住咧可以好似 JFT 啦、煎皮啦咁樣做下 live 咧，又剪下精華，咁啊可以出下片又 clickbait 下講下時事咁。但係我發覺咧做 live 呢啲咁講求即時反饋、即時諗嘢，雖然冇人睇啦嚇，即時諗嘢嘅嘢咧都係唔係好啱自己嘅。我都係適合做翻啲寫稿啊、對稿啊、讀音啊、講解會好啲。不過啦，我唔想出樣住啦，所以就當住我係 V 先啦，套住個 V 皮先啦。咁呢，我本來諗住，即係啦，你見到嗰條試當真嗰條片呢，係最多人睇嘅1700嘅嗰條片，但係喺後台數據啦，即係你哋見唔到啦，但係我見到嘅喺後台數據呢，佢嘅 dislike 比例係非常之多嘅。咁我喺個咁細嘅台都可以炒車出事嘅情況之下呢，咁我就唔擔保我再做落去呢，遲早會領鑊更大嘅。即係講花生片呢，就真係免啊！你望下啲煎皮嗰啲都出事的話呢，你就知道我呢留住啲小薯仔呢，講花生呢係100% 會出事嘅。咁啦，嚟緊條新片啊，即係我而家病病地，但係我剪緊㗎啦，錄緊音㗎啦。會講緊呢季新番啦，其實今季好勁啊！佢有咁多勁嘅續集，由我推，由葬送的芙莉蓮，又咒術迴戰咁，又有 Fate 睇喎。誒，你又有埋金牌得主添喎。雖然金牌得主我都想講嘅，但係我睇開嗰個網站咧，唔講得名啦嚇。嗰個網站咧得個3集定2集啊，唔記得咗啦。所以我係跟唔到最新進度嘅，亦都我都唔知喺邊度睇到正版嘅金牌得主啦。咁係啦，咁之後嗰條片就會講下呢季熱門嗰啲新番啦。我連 thumbnail 都有 idea 整埋㗎啦，係撐尾輯啲嘢落去達文西入邊剪嘅。係啊，食緊飯嘅大家，刷緊牙嘅大家，你還好嘛？兜飯好唔好食啊？你嘅牙膏用晒未啊？沖緊涼嘅大家，手機唔好帶入沖涼房喎。沖緊涼嘅大家，你最好拎個防水喇叭入去，因為台主就係咁試過，手機個殼直接受潮彎 Q 咗，吸都吸唔埋。
講真，我帶即係我想聽 podcast 啦、聽片啦、聽廣播啦、沖涼嘅話咧，我係會帶嗰個 JBL 嘅喇叭嘅。嗰個喇叭我唔知防唔防水啊，但係佢夠大聲，亦都唔會令到手機受潮，所以係非常之推薦嘅。誒係 JBL Go 3啊，咁抬住呢啲細台啦，當然係冇 sponsor 噶啦，純粹產品推薦。咁咧之後咧，我都想，因為 YouTube 而家咧，我唔知佢做乜，估啊，點樣出 thumbnail，點樣出 title，點樣揀嘢嚟講。呢排最多人睇嗰條片咧，就唔係嗰套馬騮達爾文事變喎，係嗰套係我唔知點解同個 friend 黐咗條線去秋葉原挖出嚟嗰套狀態異常咯。我覺得嗰套講得還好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可能我會 aim view 嘅話，就會真係8個禮拜揀套異世界睇下，咁就因為嗰啲異世界你都知係咩料㗎啦，我就用一個影評分析嘅角度切入去講，冇乜人做啊呢樣嘢，我想做啊，睇異世界都開心㗎，因為夠戇居嘛，啲主角夠弱智嘛，咁你睇異世界都唔係睇劇情㗎啦，而家睇異世界都係為咗爽嘅啫，放鬆嘅啫，現實生活咁苦悶係咪先？咁係啦，我心水有一套就叫做咩魔王什麼什麼轉生成勇者啦。唔係嗰套咩魔王學院的不息忍者，嗰套真係純廢物啊。跟住有套嗰套藏哥好中意嗰套咧，花澤香再做熊仔嗰套咧，咩在異世界獲得超強能力的我，在現實世界同樣無敵，等級提升改變人生命運，叫我識背添啦。咁嗰套啦，咩冰劍魔法師啦，出咗2季，唔知點解可以。我啲都可以講下，我都可以咧吸取下呢啲咁嘅垃圾資訊咧，裝下無量空處都係好事嚟嘅。咁之後我想 keep 翻個頻道嘅活躍度啦，就一係日更或者隔日更新咯，可能睇下做唔做得住咯，做得住就日更咯，做唔住就隔日咯。咁可以就直接，因為我見到其他人咧，佢出動畫嘢咧，每日更新即係 short 嘅話咧。就講係解說啦、漫畫啦，啲好詳細嗰啲，捉住個 frame 嚟講噶。唔點名啊，但係佢而家講緊芙莉蓮啊，佢真係每個 frame 都講得好仔細嘅。咁嗰啲我漫畫嘅閲歷唔太夠啦，可能做唔到嗰樣。但係我做到嘅係用一個純動畫黨嘅角度切入去，我嗰陣時諗緊啲乜嘢咯，睇下呢個 frame 嘅時候諗緊啲乜嘢咯。咁可能係一個攞到大家共鳴嘅方法啦，即係我出到嗰啲 shot 嘅時候咧，你即係唔好劇透啦嚇。作為純動畫黨嘅，可以下面留言下，睇下你係咪一樣嘅感受啦。我呢個啲實話得一撇嘅咋，呢啲未整好嘅，未諗好未度掂嘅呢啲計劃。係咯，跟住同埋我受到我個 friend 嘅啟發之下，去咗睇《蓮之空》，即係《蓮之空》103睇晒，104睇到一半。103就係蓮之空有點東西喎。嗱，呢度講緊嘅係 Love Live Link Life Love Live 蓮之空學院偶像部啊，新嘅冇動畫嘅，嚟緊有套劇場版出就嚟出，不過都半年後嘅事啦。蓮之空就係你當係打機睇 game 劇情啦，但係劇情好多嘅，佢每集都1個鐘嘅起碼。即係103其實係佢第一季啦，咁103同我嘅感覺就係佢有點東西咯，啲角色嘅互動係有深度嘅。我理解到作者想講咩，亦都係我睇過角色發展得即係鋪排得最好嘅 Love Live 啦，因為佢冇呢個動畫媒體嘅限制，佢唔需要趕進度啊。佢想整幾多就整幾多，因為你睇嘅都係會睇，嗰啲成個幾鐘一集、2個鐘一集，要睇嘅做咗 fans 嘅已經中咗個頭入去，佢唔會諗，我哋唔會諗啲乜嘢，佢咁長節奏好唔好 quit 咁樣唔會。103就有點東西啦。咁104咧就係終於9個人啦，9人成軍啦。咁蓮之空104就從103嘅，我覺得有點東西變咗做真係有啲料到喎，真係有料到喎，唔係有點喎，有料到喎。即係佢有幾首我好中意嘅歌嘅，頭先103有炫耀夜行先啦，但係104有月夜見可月啦，有我最中意而家最中意嘅角色啦，八生琴子，即係佢
你望住佢咧，再望住佢嗰兩個前輩咧，就話啊，呢個咁 ganky 咁活潑嘅學者，為咗我抄足咁多年資料，我明明我對佢嘅感覺，我好似識咗一個終於了解到我嘅朋友一樣，但係點解佢同第二個學者成個都黐埋一齊嘅嗰種鬱結感，就係我最中意白新琴子嘅理由啦。咁當然啦，我主推而家即係未必係除咗琴子之外，仲有第二個啦，就係西雅卡啦，西雅卡太婆啦，係啊。咁蓮之空，我諗可唔可以將蓮之空再整為啲片嘅 idea？但係要講蓮之空咧，你俾我出條3個鐘嘅片都講唔晒，好難剪嘅。蓮之空要講，可能就即係好似嗰啲日更、週更、隔日更嘅 short 咁樣啦。就每睇一集蓮之空，又講又拎幾個 frame 出嚟講，拎幾個 scene 出嚟講下呢一幕，我覺得點點點咯。不過我覺得會俾人屌嘅呢個系列，因為蓮之空嘅 fans 咧。即係首先我對連戰 fans 冇任何負面感覺嚇，我覺得佢哋咧，即係我自己都明白嘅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呢咁嘅人啊，就係我會覺得你講個角色講一啲嘢講得唔夠深咧，就係喺度蹭流量啊！你喺度冇嘢揾嘢講，你喺度咁淺層地講我中意嘅嘢，你係咪侮辱緊我中意嘅嘢啊？我就驚呢樣咯，連之控。不過我會調出嘅試下水溫先。係啊，我哋呢度都13分鐘啦，差唔多。唔知沖完涼未咧？你刷完牙未咧？我就病病地啦，我啱啱拍完咗2粒藥，唔知你個飯食成點咧？我希望你兜飯係對得住你個價格啦。我希望你沖涼唔好仆街啦。我希望你洗衫嘅時候，你拎啲衫出嚟晾嘅時候，你要蹬2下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啲衫會巢晒。呢個係我血的教訓。係啦，咁今個禮拜嘅配飯吃就到呢度啦。咁我會睇下呢條片，睇我呢個系列會當係呢啲一個禮拜嘅回顧啦，時間嘅回顧，睇下我經歷咗啲乜嘢啦，啲嘢啦，即係我連字幕都唔會上嘅，因為太長啦，我唔會掉落去試嘅，黐線嘅點會係唔知啦，可能真係會等埋字幕出嚟啦，得閒得滯。係啦，咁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啦！我哋下禮拜或者過幾日新片再見啦，條新片剪緊㗎啦，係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